青梅竹馬，我自細就中意到佢不得了。佢係我心目中嘅首領，能夠嫁到俾佢，係我一生人最幸福嘅事。向祖先叩拜，叩手，夫妻相拜。當時我嘅世界好簡單嘅啫，除咗毛主席之外，最偉大嘅就係我家豪。我要同你生翻一個肥肥白白嘅仔，我應承你啦，我一世都會好好接顧你。當時啲人好簡單嘅咋，雖然窮，但係我哋相處得非常之融洽嘅。阿明，你翻嚟啦？入去先啦。阿明，公司有冇派人嚟叫你去開會啊？冇喎。佢哋話要開批判大會啊！我聽啲村民講，而家廣州都好亂，所以我決定咗游水落香港。當時好多人都離鄉別井，拋妻棄子去到香港揾食，而我家豪係一個徹頭徹尾不能改造嘅頑固派，留響鄉下一定會俾人批鬥，所以我都贊成佢喺香港發展。當時香港係英國人統治嘅，仲要講下番話咁嘅。家豪話資本主義比社會主義腐敗嘅地方，就係只係培養一種人，一種淨係識搵錢嘅人。你放心啦，安定咗之後，我會想辦法盡快接你落去嘅。我會寫信俾你㗎。你凡事要小心啲。家豪一去到香港就揾到嘢做啦，住響油麻地上海街2樓，係大廈嚟嘅。佢話俾我聽，香港地龍蛇混雜，壞人多，驚我盲中中俾人蝦，叫我唔好去香港。其實我又真係幾盲中中噶啦，嗰陣時我已經有咗2個月身紀都唔知。我希望生個肥肥白白嘅仔，好好地教佢，佢一定會出人頭地嘅。初時2、3日就收到家豪嘅信，後嚟1至2、3個禮拜先有信返。我諗佢一定係忙於揾食啦。男人應該要以事業為重，做老婆嘅要為佢着想。我諗香港地揾食一定係好難啦，寫少封信佢咪可以休息多啲咯。但係諗都諗唔到，男人冇嘢艱難得過要佢守生寡咧。我個肚越嚟越大啦，我當然希望個蘇蝦仔出世嘅時候，佢爸爸喺我身邊啦。所以我寫信俾家豪，話俾佢聽，我決定偷渡去香港揾佢。當時嘅香港已經好繁榮咯，人又多，車又多。我呢個鄉下妹
正喺大鄉里出城，攞住佢俾我嗰個地址，去到上海街揾佢，點知佢搬咗啦。人海茫茫，舉目無親，又帶住個肚，真係好彷徨。但係憑我不放棄、不忿氣，終於喺周圍打聽之下，揾到佢做嘢嘅地方。喂，邊位啊？我嚟揾黎家豪噶，我係佢嘅愛人啊。愛人？周小姐，唔該。家豪，好啦好啦，終於見翻個老公啦！見佢身光頸靚，成個資本家咁喎。家豪，家豪，阿明，我帶你入去坐。家豪，點解落嚟香港都唔通知我嘅？好掛住你啊！幾多個月啊5個月啦，頭先喺出邊我爭啲認唔到你啊！你着得咁靚嘅，你喺度做咩㗎？我係呢間公司嘅經理，都算係領導嚟嘅。咁就好啦，我哋以後終於有好日子過啦。你好叻啊，家豪！我唔係咁叻㗎咋。喺我心目中啊，除咗毛主席之外，你就係最叻噶啦。阿明啊，其實我都係靠人事㗎咋。咩？你有親戚喺香港嘅咩？係啊，我嚟到香港嗰陣時。家豪，原來家豪同呢個富家女結咗婚啦，人哋端莊嫻淑、大方得體，相比之下，我真寒酸。呢間百事國際貿易公司係我爹哋開嘅，我叫百燕。你話靠人事關係就係佢啊？我係家豪嘅太太。你好。你喺信入邊都唔係咁講噶。我哋嗰度點啊？我哋嗰度點啊？佢爹哋好賞識我㗎，佢話只要我哋兩個結咗婚，就會將門生意交俾我。阿明啊，你真係唔應該落嚟㗎。我哋嗰度點啊？家豪啊，你出去先啦，等我同佢傾下。其實我都有咗2個月生期。家豪一直都冇呃過我一路都知道佢喺鄉下度有個老婆嘅。不過緣分啲嘢好難講嘅，有陣時要嚟嘅話，擋都擋唔住。如果你唔介意嘅，我可以俾你入門做阿姨。我知道你同家豪一早已經喺鄉下嗰度結咗婚，但係我哋白家華晒喺香港都係有聲望嘅，而且我同家豪係喺香港呢度正式註冊結婚嘅，所以我先至係你太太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唔會代薄你嘅。
你咁講嘢都得嘅，你咁啷禮嘅，你當我玩噶？你睇唔到我大肚林登嘅咩？其實當時我眼見嘅係一對金童玉女，我點同佢哋鬥啊？原來窮係有罪嘅。我蘇嗰日，家豪冇陪到我去流產所，因為佢要陪白燕去醫院生仔。梅姐，姑爺，小拉就蘇啦。少拉佢點啊？個 B B 咪足月噶喎。哦，你唔使驚，人哋有七星仔啊，仲聰明啊。咁明姑娘咧？哦，入咗隔離間產房咋。咁我應該睇邊個先啊？哦，男人唔入得產房噶，一陣間姑娘會出嚟同你報喜噶啦。我需要睇小拉先啊。我哋同一日生，細佬哥出世嘅時辰都一樣，但係佢哋嘅命運就唔同啦。恭喜你啊，係個仔嚟嘅。係個仔嚟噶，係個仔嚟噶，我有個仔啦。仔仔，如果你爸爸見到你就好啦。冇陰功啊！少拉佢做乜嘢啊？陰功啊！少拉佢做乜嘢啊？點啊？樣啊，救唔翻啊，對唔住。恭喜你，李生，個仔嚟㗎，有8磅重啊！冇事啦，冇事啦吓，冇事噶啦。估唔到家豪咁狠心，直接機偷咗我仔俾白燕，仲立刻攞埋出世紙。當我知道嘅時候，太遲啦，太遲啦！俾翻個仔我啊！俾翻個仔我啊！我今日生日啦，你走先啦！我求下你俾翻個仔我啊！得啦，嚟啦！我生啦！俾翻個仔我，俾翻個仔我！我淨係想要翻我個仔。點解你硬係要咁樣嘅啫？你識諗噶啦，又係你話下為我着想嘅。白西王真係一粒女，如果個 B B 當係白燕生嘅，咁對我同個 B B 對大家都有好處噶嘛。何況個 B B 係我親生嘅，跟我姓嘅，咁點解唔好啫？你想我點啊？阿明啊，你聽話啦，暫時我陪你翻鄉下先，啊？以為攬下你就係愛你啊？佢已經食慣魚翅啦，點會想食粉絲㗎？
日日都坐撈市出入，又點會想變坐巴士嘅咧？自己都成為佢個負累啦，都唔知，仲以為佢愛我，咁蠢嘅，咁蠢嘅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我打算捐錢翻嚟起學校。我而家課教落新，興翻學㗎啦。你捐錢俾我哋好啦。咁好啊，我捐錢俾公社起屋啊。哎，咁真係多謝你啊！多謝，多謝，多謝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。明啦，冇亂諗嘢啦，我會留喺度㗎。嘉豪，你係咪唔再中意我啦？話口未完，第一粒聲唔出就已經走咗啦。但我諗唔到，佢竟然有辦法令到我冇辦法落香港嘅。不過佢走咗冇幾耐，我發覺我有咗 BB 咧。我冇話俾人知呢個係家豪嘅仔，我派人通風報信，等佢又嚟偷我個仔。我要呢個仔跟個姓名叫志傑，但係呢個決定就令到傑傑俾人認為佢係野仔啦。傑傑好乖嘅，好生性嘅，好聽話嘅，但係我哋俾人睇唔起，俾人杯葛，又冇辦法搵到嘢做，又窮到不得了，所以連樹皮都要食，樹根都要食。我冇話俾傑傑知佢爸爸係香港嘅大有錢佬，我淨係話俾佢知佢爸爸係雷鋒同志嘅好朋友、好戰士，已經為國捐軀啦。有人我得到嘅消息話家豪死咗，我認為係時候問白燕攞翻個仔，等我哋一家人團聚。所以我帶埋傑傑一齊偷渡去香港揾哥哥。媽媽記得帶哥哥翻嚟見我啊！我走咗之後，傑傑就淒涼啦。細個就要自己面對不平嘅看待，留喺鄉下等我翻去。傑傑，媽媽點帶埋哥哥嚟揾你㗎？估唔到家豪咁快死咗。仔仔佢好堅強，喺靈堂裏面唔單止一滴眼淚都冇流過，仲調翻轉頭嚟到安慰我。可唔可以俾我見下我個仔啊？梗係可以啦，你睇下，喺嗰邊騎緊馬嗰個就係你個仔，佢叫李少天，佢好中意馬嘅，個教練話佢好有騎術天分嘅。佢真係好似佢老豆家豪啊！雖然佢爸爸對你唔住，你冇見我做得咁時髦啊！其實我係拜觀音食齋嘅，我唔會逼你哋母子婚，我只可以俾你揀。你想少天可以去美國讀書啊，好似王子咁樣騎馬，抑或跟你去廟街嗰度擺檔踩單車，你自己決定啦。